雲端服務嘅時代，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透過一系列短片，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如果你需要喺 Xero 入邊做一條 Receive Money 嘅話咧，你可以去到最頂嘅 Accounting、Bank Accounts。你會見到咧入邊咧會擁有晒你 Xero 上面嘅 bank 嘅，咁樣如果你想喺呢個 Business Bank Account 入邊做條 Receive Money 嘅，咁你就撳 Manage Account， 入到去你就撳 Receive Money。咁今次咧我哋會做一個 Bank Interest 嘅 Receive Money 嘅，咁首先我哋打咗個 bank 先，揾到咧佢就會直接顯示俾你揀嘅，但係如果你揾唔到咧，你打多幾隻字咧，譬如我加個空白鍵，咁我可以撳 New Contact 嚟新增一個新嘅 contact 嘅。咁今次我會用住 bank 呢一個嘅 contact 先，然後我就打 reference。咁 reference 咧其實係可打可唔打嘅，不過你打多啲嘅情況下咧，你 report 上面揾嘅資訊都可以多啲。然後你就可以將 bank interest copy 擺落去 description 入邊。之後咧，我哋就喺quantity 嗰邊打翻1，然後就打翻 unit price， 今次係10蚊嘅 interest， 然後打翻 account。account 你記得 number 你可以打 number， 但係如果你話咧，我唔記得 number 喎，其實咧你打翻關鍵字咧，即係 interest income， 你都會揾得到相關嘅 account 嘅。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拉到落去撳4。出到嚟之後咧，我哋喺 account transactions 入邊咧會見到10蚊嘅 bank interest， 咁呢度咧你都可以撳翻入去咧睇翻呢個 bank interest 係用緊咩 account 嘅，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出翻去。咁我哋咧都仲可以喺呢一度咧做埋 spend money 嘅，我哋撳一撳 manage account， 然後撳 spend money。咁到入去咧，咁一般嘅支出咧，我哋都會喺度做嘅。咁今次我哋會做 electricity， 咁樣我哋就會喺 to 嗰度咧打翻一個相關嘅人。然之後咧，我哋就喺 reference 嗰度打翻 electricity， 然後 copy 落個 description 入邊，打翻1。跟住之後2000蚊嘅 unit price， 揀翻相關嘅 account。你見到右上角咧，其實有張類似白紙嘅嘢嘅，呢個係 for user 啦，可以用嚟做 attachment 嘅。咁樣咧，你只需要撳入去，咁你就可以咧做翻個upload files 嘅動作噶啦。咁依家咧，我哋就撳入去。咁你會見到有個 upload files 嘅一個位置嘅，我哋撳咗去，然後就 upload file。咁不論 PDF 啦、Excel 啦或者圖片啦，你都係 upload file 上去嘅。咁亦都可以打開翻，稍為睇一睇個 upload files 係乜嘢嚟嘅。跟住如果冇乜特別咧，咁就可以 save 咗佢噶啦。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 課程。